師啊，老師，係你哋嘅愛心同埋關懷，燃亮了我，培育了我，施恩浩蕩，齊眾讚歌。梁思眾。年輕的我，自由風花，純真可愛，疑問卻多，
聖母無玷聖心學校第47屆畢業典禮已圓滿結束。首先請嘉賓離場。而各位家長則請留步，稍後我哋會安排時間，讓你哋為你哋嘅貴子弟拍照留念。我知道咧，各位家長咧都好想係點樣想留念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俾少少時間，大約5分鐘咧，你哋可以咧而家喺企呢度咧係繼續影相先嘅。咁啊，各位同學咧仍然咧企定唔好喐喎嚇。微笑，各位同學微笑嚇，係啦。咁家長咧可以咧就影相。嗱，呢個我繼續講一講咧，就係我哋咧有一個好簡單嘅茶會咧，係喺幼稚操場嘅。咁即刻麻煩家長咧就留步，我哋真係會安排你哋咧係落去下面啦。咁然後咧啲小朋友咧，我哋會另外一度咧就落去嗰個下面咧，先係配合翻你哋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學業長嘅同學咧，就請家長即刻咧會嚟呢度接翻另外學長嘅。表演生嗰啲咧就喺下面，表演生嗰啲咧就喺下面。